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今集嘅短片就會同大家示範下正確嘅方法嚟包呢個手巴帶嘅。工具方面係好簡單，只需要一把鉸剪、電線膠布、戒刀同埋新嘅巴帶。手巴帶都有好多唔同嘅物料，由最平嘅矽膠啦，至到麂皮啊，呢一隻 gel 嘅膠皮都會有唔同嘅厚度選擇。有一啲咧後面咧就會跟膠紙嘅，就會比較容易安裝啲嘅。咁我今日呢一款咧就係好平嘅一款，係矽膠嚟嘅，後面咧就係有膠紙嘅。呢盒嘢裏邊咧就跟兩條長嘅巴帶啦，兩條短啲嘅，兩條膠紙啦，同埋呢個尾蓋嘅。咁首先咧就要拆走舊嘅巴帶啦，就由上面呢度開始搣到去落去呢個槍手位咧，我哋就要反開個膠冚，然後咧就可以搣到落底呢一度啦。攞走個尾蓋，如果徒手攞唔到咧，就可以攞個1字螺絲批嚟撬佢出嚟。拆走晒舊嘅巴帶之後咧，你想 make sure 個表層係乾淨嘅，冇啲舊嘅膠水啊之類殘留喺度。如果你需要調校你個槍手個角度呢，呢個時候呢就係最好噶啦。你個手把個頂部本身呢，就應該有條膠紙綁住嗰啲線管嘅。我哋會用呢啲膠紙嘅位置嚟話俾我哋嘅聽幾時要停，要留意兩邊係對稱啦個位置。如果你盒巴帶唔跟埋呢兩條最尾用嘅膠貼呢，咁呢就最好剪定幾條長長地嘅電線膠布黐喺個車架上面咁，同埋攞一忽巴帶嚟掹下佢，扯下佢，睇下佢個力度可以去到幾多。因為你正式包嗰陣時呢係需要用力扯嘅，咁你唔想用力過度扯爛咗條巴帶，所以而家呢就可以攞條短嘅試一試先。我見過啲車友呢會喺呢個底部加一層嗰啲電線膠布嘅，係反方向嚟黐嘅，就可以令到就算你刮花刮爛咗個巴帶咧，都唔會成條跌出嚟，因為裏邊有膠紙咁樣黐住，麻煩少少啦咁樣。但係呢個步驟咧就係唔需要嘅。如果你中意踩單車，特別係公路車，就記得訂閱我哋呢一個頻道，仲有撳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嘅 upload。OK， 我哋而家開始啦。當我哋踩單車嗰時呢，對手係會向外面咁樣轉動嘅，所以我哋包個巴帶嗰個方向呢，都要跟翻個手個轉向。左手呢，就係逆時針方向嘅，右手呢，就係順時針方向嘅。當我哋隻手擺喺呢個手把嘅頂部呢，隻手呢就會向我哋自己個方向咁樣轉嘅。所以呢，陣間我哋包到個頂位呢，過咗槍手位嗰一刻呢，就要將嗰個手巴帶方向調轉嘅。我呢一度呢，就有啲白色嘅紙嚟模仿手巴帶嘅，我哋會做一個好簡單嘅示範，希望個顏色嘅比例呢會容易睇啲。OK， 而家我哋就會嘗試包左邊嘅，咁左手呢，就應該跟翻呢個逆時針方向嚟包嘅。你想露大概一半嘅闊度，由呢個6點鐘位置開始包，一路包一路扯咁樣，大概包佢1-2個圈之後呢，就可以擺個尾蓋上去嚟幫你定位嘅。之後呢，就一邊用力咁樣扯緊貼個手把，要留意佢個斜度同埋嗰個包住嗰個重複嗰個距離咯，要平均咯，一路咁樣包，直至上到去呢個槍手位嘅。呢一個位置呢，就係成個過程最難嘅部位，就有幾個方法嘅。你可以咧就咁一路 keep 住呢一個方向咁樣繼續包，但係個問題呢，佢就會某啲位置呢就會包唔到嘅，喺嗰個槍手附近下邊嗰度。同埋呢，頭先我哋講過啦，我哋個手把個頂部嗰度呢，轉向呢要跟翻我哋個手勢嘅，去到個頂嗰度。咁呢個包法呢，就唔會將你個轉向反轉咯。第二個方法呢，就係叫做8字形嘅，咁咧就需要剪一塊短啲嘅鋪喺呢個變速把後面，冚住包唔到嗰啲位，然後之後咧就8字形咁樣包過去嘅。
呢個方法呢，就會過咗個槍手位呢，都會幫我哋調轉嗰個方向啦。但係個缺點呢，就係會好脹嘅嗰個位，個槍手位嗰度會好肥仔嘅會。所以咧，最容易一個方法咧，就係加塊短嘅喺後面呢度啦，然後之後咧，由外邊嘅下邊咁樣扯佢去佢後面上翻嚟，咁樣做唔單止個轉向係正確啦，個厚度亦都會平均，同埋會冚晒所有位置嘅。OK， 而家我哋嚟真啦，用真嘅巴帶啦，睇清楚你個巴帶有冇啲咩設計啊 logo 喺上面 ，make sure 個方向係啱啦，對住你咁樣搣走後面少少嘅膠紙，然後之後呢，我哋就由呢個6點鐘位置開始嘅，係用呢個逆時針方向，由得佢突一半出嚟咁樣包住佢1-2個圈度啦，然後呢，就安裝個尾蓋上去嚟定位，之後呢，就一路用力。慢慢咁樣圍住咁樣包上去，後面個貼紙呢，就應該黐喺個鐵嘅面層，即係個手把個面層度，唔係黐翻喺之前啱啱包完嘅巴帶上面。如果你跟住呢一個方法咁樣包呢，通常呢個距離呢係會好平均嘅，同頭先一樣啦，都係最重要呢，就係個一路撳住一路扯住嘅力度要平均，巴帶搭巴帶嘅距離要平均咯。OK， 我哋去到呢個槍手位啦，佢呢就跟埋2條短啲嘅，我哋就搣咗個膠紙之後呢，就黐上去咁樣啦，就要注意唔好冚住個手把嗰啲窿啊，因為個變速把個膠冚呢，陣間我哋放翻低落嚟呢，佢有啲位呢，佢會一定要攝翻落去嗰啲窿度嘅。所以咧就要 make sure 個巴帶咧係唔係冚住嗰啲窿位嘅，同頭先一樣啦。我哋呢個方法咧就係由外邊嘅下邊咁樣包扯翻佢去內邊上去，然後落翻嚟，佢就會喺出邊嘅。留意而家我哋個方向咧係調轉咗噶，包多少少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檢查下睇下有冇遮住嗰啲頭先我講嗰啲窿位啦。如果有咧就剪咗去。反翻塊膠冚，睇下啲位啱唔啱咯。然後之後呢，我哋就可以繼續咁樣包啦，一路咁樣包到尾。頭先我哋呢咪話佢本身個手把上應該有啲膠布喺度貼喺度嚟話俾我聽，應該包到佢幾時停嘅。咁去到呢一刻呢，我哋可以用佢嚟做一個 marking 嘅。咁一直包過少少之後呢，我哋就會喺上面架一條痕對住同一個位。之後呢，我哋就想剪走去，跟住嗰條界痕咁樣做呢，個尾個厚度就會好平均。你想佢停喺大概6點鐘位置啦。然後呢一刻呢，頭先我哋咪話擺幾條嗰啲電線膠布喺個車架上面嘅。如果呢，你副嘢跟埋2條嗰啲膠紙呢，就可以攞出嚟啦。而家嚟包住個尾，你想呢個方向都係同個手巴帶嘅方向一樣啦，向住我哋自己內側咁樣包啦。睇下個長度有幾多啦。你想個尾呢，又係啱啱好包到最尾呢，係喺個底度6點鐘大概嘅。OK， 搞掂呢一邊啦。咁另外嗰邊呢，就同頭先嘅步驟一樣啦，除咗個方向呢，係今次呢，我哋係要用呢個順時針方法，然後一路咁樣包，去到槍手位呢度呢，就會喺外嘅下邊包入去裏邊，穿過上面呢度落返嚟，然後一路咁樣包。就係咁簡單。希望呢一條短片會幫到大家啦，記得俾個 like、訂閱同埋分享。今集就講到咁多啦，多謝收睇，下次見。